嗱，多謝大家今日上嚟呢度聽我哋個講座。今日我哋講嘅嘢咧就係食物與健康嘅。食物與健康呢一個主題，其實係來自香港一個脊椎神經科嘅醫學院嘅教授許志忠。好多人可能都聽過，我都介紹過好多人聽佢講嘢。Sorry，許志忠教授咧喺多倫多大學嗰度咧係研究呢個分子遺傳學嘅，亦都喺加拿大病童醫院裏邊咧係研究所嘅發育同埋幹細胞生物學系嘅資深研究員嘅主任，亦都每一年咧佢會翻去香港大學講一個 talk，佢係一個客座教授嚟嘅。咁我哋今日講下新陳代謝綜合症。原來大部分呢啲新陳代謝嘅綜合症咧，都係嚟自一啲慢性嘅疾病嘅喎。咩叫慢性疾病咧？聽過好多人都講三高。三高咧，其實就係一啲新陳代謝症狀嘅前示嚟嘅。咁所謂新陳代謝就包括咗咧，如果你有呢啲三高，你生 cancer 嘅機會啊，老人痴呆啊，或者係肥胖症、糖尿病、中風，再加埋心臟病都有可能嘅。嗱，呢個咧就唔係講緊人類係馬騮變成嘅，其實人類咧唔係馬騮變成㗎吓，我哋係人嚟嘅。但係我哋人只不過咧唔知點解越嚟越肥，呢個越嚟越肥咧就好似以前，如果你翻去100年前嗰啲人，你影一張相咧，嗰啲人唔肥㗎，你睇唔睇到啊？但係後來冇幾耐，幾十年之後就發覺嗰啲中年嘅女人咧就越嚟越肥啦，越嚟越勁。北美洲嗰啲係2個飛機都坐唔落嘅。原來呢個成因咧就係嚟自喺一啲食物同我哋健康好有關係嘅。例如因為屋企太多零食，小朋友坐喺度淨係掛住睇電視，咩都唔做。喺外界嘅環境，亦都你去到超級市場五光十色，好多嘢拿起手一搣就食得噶啦。嗰啲其實咧就係一啲好壞嘅食物，所以咧我哋係叫佢 junk food 啦。仲有我哋嘅 probiotic，因為食得呢啲嘢多，我哋嘅腸道裏邊嘅益菌咧係好容易會死嘅，亦都係好唔健康咁長大啦。仲有最後咧先至輪到嗰個遺傳因子嘅。原來而家市面咧差唔多有90%嘅食得落口嘅嘢係一啲製成食品啊，即係話曾經被處理過，佢哋唔係一啲真正嘅食物，所以呢啲咧零食就叫做 junk food 啦。咦，sorry 啊，Fanny 啊，你嗰個 slides 冇 advance 到嘅喎，我哋睇嘅時候。係係啊，你一路都係第一章食物與健康喎。咁得意？OK，我再試過。我呢邊猛咁跳嘅喎，但係嚇，冇啊，你有啊？而家係啦，而家得啦嚇。佢係應該跳嘅嘛？我講嘅時候，嗯，而家去到新陳代謝綜合症 （metabolic syndrome） 嗰度啊。轉唔轉咧？而家冇。都唔轉。嗯，你係咪slide show 啊？我係 slide show 緊㗎。而家去到新陳代謝嗰個 slide 見到，佢而家應該喺黐肥嗰個 知肥 slide 嚇，見到我見到，而家見到見到啦。啊。好啦，係啦。咁呢啲新嘅人類咧，而家好幾十年前開始，啲人咧就越嚟越肥啦。而家轉唔轉啊？轉到 processed food。係啦，咁就係因為咧，所有個 processed food 咧，都係因為嗰啲人用好短嘅時間去整咗啲味道啊，artificial 嘅 flavor 啊，或者係一啲防腐劑啊，好多呢啲咧，我哋食到就令到我哋呢啲人黐肥。喺美國參議院咧，就仲係營養學喎。佢哋個營養專家同埋人類委員嗰啲咩對你健康嗰啲委員會咧，喺1977年嘅時候咧，就推舉咗。我上個星期就講過一個食物金字塔。其實咧，呢個金字塔就叫啲人食少啲嘅 saturated fat，即係嗰啲
會凝嗰啲油啊，會凝固嗰啲油，同埋佢教佢哋咧係要小心，唔好食咁多嘅關於令你嘅膽固醇升嘅嘢，或者糖啊、紅肉啊、鹽啊都唔好食，減少食呢啲嘢。然之後就叫你增加食多啲嘅穀物啊，whole wheat 同埋 grain 穀物、碳水化合物、水果、菜同埋一啲唔飽和脂肪嘅油啊。喺呢幾廿年裏邊咧，就係呢啲咁嘅，因為美國其實係個帶頭人嚟嘅，一向佢都係大阿哥嚟噶嘛，所有佢出嘅嘢，差唔多全世界嘅政府咧，都根據佢嘅國民提議食呢啲穀類嘅食品，同埋食少啲脂肪啦。經過咗咁多年之後，由1973年去到2010年，原來成個世界嘅糖尿病咧，係同埋黐肥嘅肥胖症啊，係發病係急劇上升嘅喎。糖尿病竟然係升咗241%，黐肥嘅人多咗151%，就係因為食咗佢哋所謂嗰個食物金字塔教你食嗰啲嘢。全世界 average 做咗一個公佈，就係月亮佢哋嘅熱能多咗6.5%，碳水化合物多咗13%，蛋白質一直減咗3.6%喎，脂肪就更加減咗10%，而糖咧加咗15%，睇電視嘅人睇多咗34%。做運動就只係得多咗2%，但係最禍害嘅咧就係見到中間最長呢條線，原來佢哋用嘅糖咧就係一種叫做 fructose，一種叫做 corn syrup， 聽落去個名都好好聽啊 ，fruit syrup fructose， 好多人淨係以為哦呢啲係果糖，食生果嘅糖 ，corn syrup 咧就係有益嘅，好多人都覺得粟米好有益嘅。原來唔係，因為呢啲食物就因為佢哋喺呢啲叫佢唔好食乜食乜嘅時候咧，佢哋係總共係食多咗960%啊！而所有呢啲所謂 fructose 同埋 corn syrup 咧，係有一個好大嘅毛病，就係我哋嘅人身體係 detect 唔到佢嘅，即係譬如佢哋飲一罐可樂，佢哋可以飲好多㗎。如果我哋一般食糖咧，食咗之後，你會唔想再食嘢㗎？譬如你食朱古力，食完之後，哇！你食咗2-3粒朱古力咧，你已經好漏啊，唔想食嘢。但係譬如你飲咗好多汽水啊，食咗好多 corn syrup 做嘅嘢啊，佢哋係你身體 detect 唔到嘅，所以你會飲完想再飲，飲完想再飲。呢個咧就係佢個弊病啦。咁所以咧，經咗咁多年之後，呢一個國民政府所拎出嚟嘅食物金字塔，令到全球嘅人類都食多咗穀類食品，而食少咗脂肪嘅喎。就由於咁樣，佢哋就話：哦，因為咧呢啲人佢哋唔做運動，但係唔係喎，原來佢哋做咗個真實嘅statistic 係話。成個北美洲嘅人其實係做多咗運動嘅，咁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就發覺糖尿病患者係增加咗4倍喎，由4.2%個4.2個 million 轉到去今時今日係20幾個 million，咁呢啲喺邊度嚟嘅禍害咧？就係原來喺美國。超過咗100萬人係死於糖尿病同埋肥胖症。你睇到呢一個 chart 咧，就係話俾你聽，佢哋統計咗一年喺呢一個過程裏邊 stroke 嘅人，即係中風嘅人係有80萬個，但係為中風而死嘅咧就有13萬。cancer 嘅人有1.6個 mil， 死嘅咧係半 half mil。即係半個百萬，57萬幾人死，110幾萬人係有心臟病，但係只係得16萬嘅人死，而45萬嘅人係有老人痴呆症，只係得8萬4個死嘅啫。
咁好多人咧就以為，哎呀，膽固醇呢啲肥豬肉啊，膽固醇啦，食咗一定咧令到有心臟病，其實完全係錯噶吓。原來我哋嘅心硬化心臟病咧，就話因為呢啲成因咧，就係你哋食咗油啊，或者你啲血塞住血管啊，令到你哋心臟病發。而個事實咧，就一路都賴咗喺個膽固醇，話你哋膽固醇高就會令到我哋嘅血管硬化同埋有心臟病嘅危機啦。不過喺個真真正正嘅一個statistic 係乜嘢？嗰個公佈啊，統計係統計嗰個統計咧，咁嗰啲人就話高嘅膽固醇呢個 LDL 咧就會令到我哋會患心臟病咁高啦，更加多機會即患心臟病。如果我哋少咗嗰個叫做高嘅膽固醇 HDL 個密度高嘅膽固醇，咁咧你嘅心臟病就會更加有機會病發啦。咁但係咪真嘅咧？咁啊，以下有一啲統計，我想俾大家睇嘅就係，原來膽固醇、飽和脂肪對人類嘅健康竟然係有益處嘅喎。喺2006年嘅時候咧，美國最大嘅補貼咗7億美金啊，去一個叫做女性健康倡議飲食改造嘅試驗。原來發覺咗我哋人類，佢話我哋每一日食嘅嘢咧，試咗好多，原來減少食膽固醇，食多啲蔬菜，食多啲水果，同埋食多啲穀物嘅人，並冇減少到中風嘅機會喎。呢個係好大嘅呢個叫做women's 呢個叫做女性健康倡議飲食呢一個叫 women's 唔知乜嘢呢個，我突然間唔記得咗佢個名。咁咧就證明咗話冇呢咁嘅事嘅，而佢哋咧證實咗越多膽固醇喺你嘅身體裏邊，就越少機會得到白金遜病喎。所以如果你有識到啲朋友咧，佢哋食齋啊嗰啲咧，話要食少啲油嗰啲咧，佢哋好多時都會有白金遜，尤其是食齋嘅人。仲有咧就係佢哋嘅老人痴呆症咧，原來佢話大量食碳水化合物會增加咗老人嘅痴呆症嘅可能性，亦都大量食膽固醇嘅嘢，反正係減少咗呢個老人痴呆嘅可能性喎。係咪真嘅咧？原來問題唔係喺個膽固醇嗰度，而係佢哋成日都講話咩好嘅膽固醇，唔好嘅膽固醇，嗰粒根本上唔係叫做膽固醇，係叫做脂蛋白，即係我哋成日所講嘅 ApoA 同埋 ApoB 啦。而呢個 ApoB 同 ApoA 咧，要嚟做乜嘢嘅咧？A 就係將你喺腦嗰度嘅用完嘅膽固醇，將佢運送裝咗去個肝嗰度俾佢殲滅。而 B 咧就係相反，喺個肝嗰度就裝好一啲膽固醇，做好嘅膽固醇就送上去俾我度個腦用喎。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喺送貨嘅大腦去膽固醇同埋將啲垃圾拎走嘅時候咧，其中嘅 ApoB 咧，佢哋係好容易氧化嘅，就係當佢哋喺運送嘅途中，佢哋碰到糖或者反式脂肪，佢哋就會壞死，即係話佢哋會氧化死咗喺腦中心啦。而佢哋死咗之後，咁咪阻住咗嗰條路咯，嗰度係個通道嚟噶嘛。所以點算咧？咁成日你可能咧就聽到啲醫生就話叫你話你個高 HDL 唔夠，要多啲 HDL，但係佢哋係冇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多啲嘅HDL 嘅，佢淨係俾膽固醇藥你食。
咁即係其實所有成件事都唔關個膽固醇事嘅。我哋原來嗰個血管，如果你嘅身體食得太多嘅糖同埋反式脂肪，你就會被呢啲氧化嘅物體將你嘅 ApoB 整死咗，就瞓咗喺條街嗰度。瞓咗條街嗰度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揾人清理咗啲垃圾嘅。乜嘢可以清理佢咧？就係我哋個血管後邊有一股嘅吸力，將呢個 ApoB 死咗嘅 ApoB 咧拉咗去你個血管嘅後邊。而呢個 ApoB 其實喺中文佢哋叫佢做脂蛋白嘅。脂蛋白嘅意思即係佢係一粒脂肪捧住你嗰粒膽固醇，係要嚟運送，即係呢粒嘢係要嚟運送膽固醇嘅一個器皿，一個 transportation 嚟嘅啫。原來喺100年前有一個科學家，佢就俾咗一啲肉嘅兔仔食，即係呢件事發生嘅原因啊。咁佢為咗佢食呢啲肉咧，佢就覺得呢隻兔仔食咗膽固醇喎，冇幾耐就好病埋下就死咗啦。死咗之後咧，佢就解剖咗呢隻兔仔，發覺佢裏邊個心臟裏邊咧係有心血管嘅跡象，所以佢就話原因呢個兔仔咁樣，其實個兔仔死嘅原因咧，兔仔本身係食素嘅。咁佢俾啲肉佢食，佢食咗咪會病咯，病下就死咗啦。而呢個人咧就叫做 Ancel Keys 啦，佢係1954年出世，至到1967年，唔係，sorry，佢係1954年至到1967年呢幾年裏邊，原來佢去咗攞咗7個國家嘅數據嚟統計咗，就話我哋食少啲油就會冇膽固醇，但係佢喺死嘅時候咧，佢已經公布咗一樣嘢，就話哦，對唔住啊，其實咧我係錯嘅。OK，佢同你啲人講 sorry，但係嗰陣時已經好多人因為佢呢一本書出咗，話要食低脂肪，要食多碳水化合物，而令到好多人嘅人係病咗嘅。咁所以咧，佢係90幾歲死嘅時候咧，就都 too late 啦。但係佢臨死係出咗本同大家講 sorry 嘅。唔知有冇人聽過呢個人嘅名啊？原來飽和脂肪導致心臟塞血管咧，只不過係一個假說，即係話係一個假設嚟嘅啫，唔係冇呢一件咁樣嘅事嘅。咁喺 Ancel Keys 1997年嘅時候死之前咧，佢係已經去講澄清咗呢一樣嘢，原來係血管裏邊係唔關膽固醇事，膽固醇根本係入唔到去嗰個血管裏邊嘅。佢話係 no connection， 睇唔睇到呢度？佢 no connection whatsoever between 膽固醇同埋食物，同埋膽固醇同埋血，根本除非你係一隻雞或者係一隻兔仔，你先至會俾唔食得嗰啲肉，因為你哋個肚裏邊根本上就係唔可以去消化呢啲油脂，呢個唔同人，所以咧亦都喺美國呢一個Global Mail 喺2013年嘅時候咧，美國心臟病協會亦都已經出咗呢個通告，就話所有嘅人啊，佢話所有嘅人喺60歲，所有嘅北美洲 American 嘅男人60歲，或者係白人女人 over 70歲，黑人 over 69歲，就應該要食一種叫做 statin 嘅藥嘅藥。statin 就係叫做他汀藥，即係話你哋醫生叫你食嘅膽固醇藥啦。原來呢一個膽固醇藥咧，係唔理你有冇膽固醇，佢都叫你食嘅。喺佢哋嘅 guideline 裏邊咧，就話大約係15%呢啲人咧，總之 1/3 of the people in the world 都要食呢一啲他汀藥嘅。而呢啲他汀藥咧，就係究竟適唔適合你食咧？原來呢啲他汀藥咧，佢第一
佢唔女人食咗冇咩特別嘢嘅，但係男人食咗咧就好多問題啦。就例如佢哋會有咗好容易有糖尿病啦、白內障啦、肝功能異常啦，即係打殘走你個肝，同埋佢哋係會 dysfunction 嗰個sexual，即係個性功能係會冇咗嘅。咁點解會咁咧？其實真真正正嘅事實咧，我哋個肝本身膽固醇係做乜嘢㗎？食唔到落去㗎。原來你食嘅膽固醇，你食乜嘢都好啦，有機會最多得20%，你可以喺個口度食得落去。而食咗落去嘅膽固醇如果多咗嘅咧，身體係自然會排翻佢出嚟嘅，根本上係唔會有膽固醇高呢一樣嘢嘅。而80% of 嘅膽固醇咧，係由我哋個肝做出嚟嘅，並唔係你食落個肚嘅。所以就算你膽固醇再高，你再食好多成樽他汀藥食晒，都唔會令你嘅膽固醇降低嘅。但係呢啲他汀藥咧，就上去 PubMed.com 自己去研究下，佢係好多嘅 side effect，亦都係一種毒藥嚟嘅。咁同埋咧，好好笑嘅一個笑話咧，就係我問過好多人啦，你食膽固醇嘅，咁有冇醫生話食到幾時唔使再食啊？佢話冇㗎，食到死為止㗎。咁我咁即係冇醫好你啦，俾粒藥你食到死為止都醫唔好，你做乜要食咧？咁所以咧，膽固醇係唔關我哋係個肝做嘅。你哋食他汀藥係唔會令到膽固醇減低嘅咯。而過量嘅唔飽和脂肪同埋脂肪酸唔夠，就會令到你嘅細胞咧有異常即係會畸形嘅。因為我哋嘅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所有嘅膽固醇係要嚟做細胞膜啊。即係細胞膜咧，就係我哋身體裏邊有好多細胞，每一個細胞都要用嗰個膜包住先成為一粒細胞噶嘛。假如我哋個膽固醇唔夠，你係做唔到個細胞膜去包住粒細胞啊。如果你食嘅不飽和脂肪，即係嗰啲水稀稀唔會結成一嚿嗰啲油咧，咁佢哋咧係唔夠堅固噶。做咗個細胞膜之後咧，佢哋係會穿窿嘅，穿咗窿，你嘅細胞就會喺出邊流咗出嚟，咁你嘅細胞咪會被破壞咯。所以咧，你就會有好多唔正常嘅功能啦，身體。而我哋嘅所謂飽和脂肪，即係牛油啊、橄欖油、牛油、豬油、椰子油呢啲咧，就叫做好嘅脂肪啦。佢哋係好穩定咁樣，同我哋建立咗一埲牆，俾一個好健全嘅細胞膜去包住我哋嘅細胞，咁我哋嘅身體咧就會健康好多噶啦。好啦，他汀藥減少膽固醇，同埋造成 Q10，其實係呃你嘅，真係呃你嘅。咁跟住咧，亦都有一個公佈出嚟咧，又係 Ansel Keys 呢單嘢，就係喺1984年嘅時候咧，就公佈啲大家聽，話蛋咧係有好高嘅膽固醇，咁所以咧一個時期好多人聽咗呢個《時代》雜誌講之後咧，就唔敢食蛋黃啦，咁就將個蛋黃咧開咗佢之後就挖咗佢掉咗佢，就係食咗個蛋白，然之後咧就要而家咧啲人就話闊佬炒飯就係蛋白炒飯啦。咁其實過好多年之後，早幾年咧又公布咗一件事咧，就話原來雞蛋裏邊係冇膽固醇噶喎，仲有原來成隻雞蛋最有益咧就係個蛋黃啦。而蛋黃咧被人冤枉咗幾十年，就話佢令到人嘅身體有好多嘅膽固醇，咁其實係冇嘅。咁而家咧，如果你哋有留意下呢個營養學嘅 update 咧，雞蛋咧係可以食無限量噶，嚇食幾多隻都得嘅。所以咧唔好再冤枉佢啦。白冇蛋白炒飯啊，呢啲已經係唔 update 噶啦。世界上最好嘅食物就係呢啲雞蛋，呢個雞蛋黃仔可以令到成隻雞變出嚟，你就知道呢個雞蛋有幾好嘅營養學。佢就好似胎盤素咁，食得雞蛋多，不
但止身體好，而且皮膚同埋你嘅膚色都會靚好多噶噃。對於個心血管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又早期咧，亦都有人2014年嘅時候咧就話啊，牛油咩叫做saturated fat，即係飽和脂肪中可以結成 saturated fat，就係喺某一個溫度佢就會結硬咗嗰啲油，嗰啲叫做 saturated fat，嗰啲係飽和脂肪。咁呢個飽和脂肪咧就話牛油飽和脂肪就唔好食啦。但係啱啱咧又公布咗啦，就話原來佢冇 cause 到任何嘅 heart disease 嘅，而家又話牛油係好嘢啦。所以咧你可以睇到一樣嘢咧，就係成日政府都你又話低膽固醇唔好啊，有啲乜嘢嘢啊，市面上邊好多呢啲所謂喺 YouTube 上邊啊，好多呢啲醫生我話俾你聽，佢哋有話俾你聽嘅好多醫生就話俾你聽咩叫 statins 啊，咁或者你大家上去睇下 popmed.com， 咁我唔講太多啦，因為我哋唔係上緊醫學課程，咁所以咧原始嘅信息係來自一啲假嘅消息，而呢個世界呢個地球咧最恐怖嘅咧就係 misinformation 啦，所以啲人咧雞蛋加煙肉就話會食死你，咁其實咧雞蛋同埋煙肉都冇問題嘅。原來肥豬肉食幾多都唔會令你高膽固醇噶。咁講到呢度，今日個講座就到此為止啦。好，俾10分鐘大家，有冇唔明白？有冇嘢要問？